咁離呢個距離發展商嘅一個收樓嘅時間咧，大概仲有1個零月到2個月左右嘅一個時間。咁依家咁樣嘅裝修進度咧，佢唔知係點樣嘅。咁依家咧就跟住阿 Michael 入去睇下成個屋苑入邊嘅一個地面通鋪上去，呢個地磚啊全部鋪好晒。咁硬件呢度吊頂啊，同埋呢個上面嘅呢啲邊框啊，都係已經係做好晒嘅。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Michael。今日咧收到呢個業主嘅一個信息咧，想揾阿 Michael 咧幫佢睇下佢揾阿 Michael 買嘅呢個德州朗斯路園嘅一個樓盤咧，佢嘅一個樓嘅最新嘅一個裝修情況係點樣嘅？因為咧今年嘅一個年底咧就差唔多係要收樓啦。咁佢上一次佢自己咧從香港過嚟咧係冇睇到佢屋苑入邊嘅一個環境嘅，但係依家咧委託 Michael 咧直接咧上去開下佢屋企嘅呢個大門，然後咧睇下佢依家最新嘅一個裝修情況。因為咧佢都好擔心，就係依家嘅時間咧係10月底，差唔多10月底11月嘅一個時間啦。咁離呢個距離發展商嘅一個收樓嘅時間咧，大概仲有1個零月到2個月左右嘅一個時間。咁依家咁樣嘅裝修進度咧，佢唔知係點樣嘅，但係咧佢後期咧，因為佢精裝修交樓咧交標都係全部都係硬裝交樓嘅，所以咧佢仲有自己需要 design 嘅一個地方，想睇下佢依家裝成點樣嘅一個情況。咁依家咧就跟住阿 Michael 入去睇下幫呢個業主咧睇下佢依家屋企最新嘅一個環境。咁大家可以睇翻咧，就佢前期咧6月份嗰時咧係有一部分嘅一個樓棟5座同埋7座係已經收咗樓嘅，但係咧佢呢度嘅一個入住嘅一個情況啊，其實都唔算係太多，可能都係3成到4成左右嘅一個入住嘅一個時間。咁我頭先咧已經係入嚟行咗一圈啦。惠州嘅呢個天氣咧非常之唔錯，呢幾日咧個天氣咧又升溫咗，好舒服啊！咁好啱咧，就嚟惠州呢邊睇樓啊，或者係真係嚟惠州呢度娛樂食嘢，或者係去浸下溫泉嗰啲一種嘅一個享受生活。咁翻嚟到大陸咧係非常之舒服嘅，消費水平咧都比較低。最重要咧就係你食嘢嗰時咧，再都唔使俾人哋催住。哇！你食完仲唔走，一直霸住嗰個位，你點個幾十蚊或者100零蚊嘅嗰個餐嘅消費咧，喺香港可能你坐耐啲嘅時間咧，個商家咧可能都有啲唔滿意啊！咁我哋依家咧行翻入嚟咧，就依家即時咧就去嗰個6座帶大家上去睇下。咁成個屋苑嘅環境咧，依家咧都係算係比較新淨啲嘅，但係咧前一排咧有一段時間係颱風天嘅時間，所以咧呢度咧浸咗咧就有啲起皮啦。但係其實咁樣嘅一個情況咧，都可以反映出呢個發展商嘅佢嘅一個裝修嘅一個質素啊，就係佢依家佢外圍嘅呢個設施嘅裝修嘅質素咧，唔算係超級高嗰種嘅。因為呢一個咧，佢應該唔係做得最好嘅一個嗰個普渡嘅一個軟膠嘅一個材料嚟嘅，所以咧佢用咗依家先交樓咧，先3-4個月嘅時間做起皮啦。咁呢度咧發展商都
明確問咗發展商，佢會去呢個整改嘅，就將呢條普道咧重新再整改翻，好似依家咁樣下邊呢度新嘅。咁其實行翻咧就好舒服嘅，但係如果係你咁樣一個情況咧，就用咗差唔多3-4個月做全部起晒咧，咁到時如果係全部蘇咗樓咧，咁交咗1-2年嘅時間，如果係全部爛晒咧，咁其實真係好心痛。同埋咧，雖然咧業主咧，我哋買樓嗰時啊係有交呢個維修基金嘅，咁咧如果係用自己成個小區嘅一個人群嘅一個維修基金嚟維修呢個公共嘅設施咧，咁都係一筆比較大嘅一個費用。咁如果係到咗10年或者係20年之後，電梯壞咗啊，或者係其他嘅公共設施損壞咗之後，再想動用呢筆維修基金咧，咁就比較難啲啦。因為咧喺前期，如果前期嘅時間咧，佢都係需要咁大嘅一個經費去維護呢個小區嘅一個環境咧，咁一定係損失係好大嘅。咁依家咧就先上去6座呢度嘅一個20幾樓。帶大家睇下咧，睇下我業主屋企嘅一個最新嘅裝修情況。嗱，咁已經係嚟到呢個屋苑入邊啦。咁我哋都遮都遮佢嘅房號。咁咧呢度全部都係2梯4伙嘅一字排開。咁嗰邊仲有三戶。咁我業主買嘅呢一套咧，做一套邊戶嚟嘅。4房2廳2廁。咁可以睇到咧，佢依家咧佢裝修嘅情況咧，呢個大門係已經係做好晒嘅。大門呢度咧仲未加呢個鎖芯入去，但係呢個門頭咧係已經係全部裝好晒。咁前排過嚟睇嗰時咧，地磚呢度咧全部都係未有鋪嘅，全部都係毛坯嘅。咁依家入嚟第一間房，佢嘅一個硬件嘅裝修咧係裝好晒，同埋呢啲插座啊。但係呢個咧佢仲未通電，因為呢度嘅佢仲未正式嘅一個嗰個水電仲未開，所以咧佢呢度仲未通電。但係呢啲開關啊，同埋插座啊，包括埋咧呢度嘅一個網線位咧，都係已經係有嘅啊。但係呢度嘅一個地磚下邊啊，呢啲縫咧係比較大嘅，嗰啲離子粉咧仲未補，佢就簡單咧就係將呢個成個屋苑入邊嘅一個地面通鋪上去，呢個地磚啊全部鋪好晒。咁硬件呢度吊頂啊，同埋呢個上面嘅呢啲邊框啊，都係已經係做好晒嘅。咁我哋一齊再過嚟睇下廚房位呢度。廚房呢度咧，佢呢啲櫃啊、呢啲櫃體啊，已經係做好晒。咁呢度咧仲有一個露台咯，呢啲仲未搞。咁呢度就擺雪櫃位，雪櫃位呢度嘅一個開關插座都係搞好晒嘅。咁再加埋咧就係呢個洗手台呢度都係做好晒。上面呢個咧都係油好晒嘅。咁我哋嚟睇下呢個主陽台呢度咁佢依家呢一座咧係同依家最新賣嘅一個單位8座係望出去同一個景觀嘅，同一個 shot 咁呢個戶型咧其實係比較陽台咧係比較大嘅，同埋咧呢個戶型咧就係純正嘅一個南北通透雙露台嘅。咁依家賣緊嘅單位咧，雖然都係有一個超大露台同埋有個入戶花園，但係就唔係咁樣對流翻嘅。咁呢度望出去嘅景觀咧，真係好遠嘅，可以望到山，然後咧可以望到出邊嘅一個城市景觀嘅。最重要咧，呢度嘅一個採光都係非常之正嘅，可以望到少少斜陽。依家咧佢係正南向嘅，斜陽照翻入嚟咧都有啲陽光都唔會話好熱咁樣嘅一個感覺。咁嚟睇下呢個北向陽台北向陽台呢度咧，佢呢啲通鋪嘅地磚咧都係全部做好晒。咁佢因為樓層咧係比較高嘅，睇下樓層高咧，所以佢咁樣望出去嘅景觀咧，一般都係要企到陽台先望得到。咁佢最新交樓咧，對面嗰座咧就5座正對面嗰座就5座，5座依家入住率咧係有差唔多30%左右，睇下已經係掛咗衫嗰啲係已經係入住咗嘅。咁5座同埋7座咧都係已經係收樓咗嘅一個單位咁仲有咧部分嘅業主咧正在裝修，因為2-3個月嘅時間，3個月左右嘅一個時間咧已經係住入去咗咧，已經係比較迅速㗎啦
咁如果係慢啲嘅咧，咁你收咗樓過咗一段時間再定置，或者係將嗰啲床啊、梳化啊嗰啲櫃體啊做好晒咧，都係需要一段嘅一個時間。咁呢度咧個房間呢啲插座都做好晒，地磚都係通鋪好晒。咁同埋咧就係佢呢個門咧，呢度嘅門把手呢度咧，呢個門鎖呢度仲未整其他嘅都係已經係整好晒嘅。咁我哋再睇埋做公區呢度，公區洗手間呢度咧佢都係啱啱做好晒嘅。呢度嘅一個地磚仲未做呢個馬桶咯馮小姐同埋黃小姐，你哋可以睇下，佢呢度嘅馬桶仲未做我拍得好細字俾大家睇嘅。咁呢度嘅一個櫃體咧都係做好嘅下邊可以打開俾你睇下有啲污糟，但係咧到時如果係收樓嗰時咧，收樓之前咧佢都會有呢個專門嘅阿姨咧會幫你做翻一個開荒嘅一個保潔嘅咁呢度咧就作為一間陽光房嚟嘅陽光房到時回贈嗰時咧，我哋公司係有回贈禮品，包括埋送埋呢個風窗，全屋嘅一個電器有一個電器大禮包同埋一個風窗嘅一個回贈，就將呢個陽光房封好窗，到時咧直接買張床放入嚟就可以直接入住啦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大嘅套間嚟嘅馬桶仲未做呢度馬桶仲未做。咁其餘嘅地方咧就呢度咧主人房呢度咧就係咁樣嘅一個空間但係要做浴缸咧，我覺得係去公共嗰個嚟做浴缸又唔係好啱我聽表妹話就業主話咧就係想做翻個浴缸，呢個榮如果做浴缸咧比較難設計啲咯因為咧喺主人房嗰度做翻個浴缸咧係比較難嘅。哇！呢度係咩？我以為係裂咗，原來係嗰個水泥水泥喺呢度，唔係開裂放心呢個玻璃係雙層嘅可以。佢呢啲窗咧都係順暢嘅，大部分我都係全部係試咗嗰啲窗好似廁所嗰啲窗我都逐一去打開睇過，再睇下呢間房嘅窗嘅一個拉性都唔錯嘅，就做個推拉嘅一個窗呢度可能依家咧有啲嗰啲裝修嘅呢個廢料下邊呢度呢個軌道呢度咧係有一啲裝修嘅廢料，推動咧就唔係好順暢，但係都可以唔會話太阻住咯將呢啲泥沙呢啲清晒咧就比較易啲啦咁呢度咧我哋有睇晒，咁我哋再落樓咧睇下佢其他嘅一個公區環境係點樣咁我哋依家係已經落嚟咗呢個小區入邊，咁咧可以睇翻就係依家小區入邊咧佢嘅一個內園咧，內園環境其實唔算太大嘅，但係咧佢都係比較精緻啲咯呢種咁樣嘅一個樓間距佢嘅間隔咧係比較好嘅，因為咧每一座嘅一個間隔嘅距離咧，你睇下好似依家一座咁樣到呢個對面嘅8座，你睇下陽光都係滿晒嘅。你睇下依家係雖然係西斜陽嘅陽光，但係個陽光都係滿晒嘅。咁大家可以諗翻就係，如果係朝早東南嗰時做太陽咧，依家係喺西南方，如果係佢放到東邊或者係南邊嗰時咧，照翻入嚟都係咁樣嘅一個採光，所以咧就朝南嘅一個屋苑咧，佢嘅一個採光同埋陽氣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咧呢個小區唯一一個唔足嘅地方咧，覺得就係可以咁樣去論證佢裝修嘅一個施工團隊咧，就唔算係嗰啲超級嘅一個大集團，好似中建或者係嗰啲紀局中建紀局就或者係中鐵嗰啲，都係呢一個建築商咧，就唔算係嗰啲大型嘅嗰個建築商，所以咧佢建築嘅一個內園嘅一個公區嘅質素咧，係相對嚟講係比較差啲。但係咧，
你睇下佢依家佢嘅一個外立面咧，其實係有啲似嗰啲豪宅嘅一個標準嘅，因為全玻璃鋁幕，又係咁樣嘅一個黑白嘅一個顏色，係顯得係比較高級嘅，同埋咧佢有咁長嘅一個板字形嘅一個露台咧，好靚啊！但係咧佢真係都係有唔足嘅地方，睇下泳池咧比較細啲嘅，泳池依家仲未開，因為依家到咗差唔多11月份啦啊！咁明年夏天咧有望會開通呢個泳池啊！咁其實仲有一個值得比較大家關注嘅一個點咧，就係佢依家咧交咗3個月嘅一個時間咧，做佢嘅一個外圍嘅一個商鋪啊，依家仲未開業，所以佢招商嘅一個團隊啊，其實做得都唔算係太好嘅，因為大家如果係你住翻入嚟咧，一落樓呢度咧冇嗰啲基本嘅一個肉菜啊、生鮮超市啊，咁其實係需要行到華發天潤自在城，咁就係我哋依家斜對面華發天潤自在城 ，Michael 都拍咗好多期啦。佢樓下有一個新鮮嘅一個鋪頭，咁其實咧從呢度行翻去到華發嗰個生鮮超市咧，大概係需要7分鐘左右啊。咁從呢度行路過對面紅綠燈，再行翻到嗰個華發營銷中心，再前一啲啲就有一個新鮮超市，或者係華發咧即將開業嘅一個佢中間嗰個位啊，有一個肉菜市場嘅，咁佢即將開業嘅，咁到時咧，即使我哋依家朗斯呢度仲未開呢個餐飲嘅鋪頭咧，咁我哋可以行到華發嘅一期去啊，咁大家覺得咧就咁樣嘅一個社區，依家嘅價格咧係賣翻9000零蚊到1萬零幾百，咁佢仲送埋呢個維修基金同埋契稅嘅，咁首期5萬零蚊，月供都係3000幾到4000幾左右嘅一個價格咧，就可以買到依家嘅93方同埋呢個115方嘅一個3房同埋4房2廳2廁嘅一個戶型。咁外圍嘅一個環境咧就係咁樣噶啦嚇，佢總體嘅一個表現咧係比大亞灣片區佢好多嘅一個新社區嘅一個建築嘅一個花園環境係要靚嘅。咁從呢度咧去到呢個萬達商城萬達廣場咧都係需要差唔多8分鐘到10分鐘左右嘅一個時間。咁去到沙田站咧都係10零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就可以即到。咁依家呢度咧，佢就係佢嘅一個地面停車場。咁依家星期日嘅時間咧，佢連呢個水氣咧都係開咗，所以咧就好靚。咁唔知大家咧對呢個小區咧有咩睇法？可以喺評論區留言。咁依家都睇到呢度啦咁希望 Michael 分享嘅呢個內容咧對大家有用，希望都可以幫助到大家持續咧做大家嘅一個電子榨菜咁咧今期節目就分享到呢度，大家如果係中意嘅 Michael 咧可以 follow 翻 Michael俾翻個 like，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